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明仔啊，叫我 Allen 就得噶吓。相信好多觀眾朋友咧睇到我身後呢一個背景咧，相信就已經知道我而家喺邊度啦。冇錯啦，就係城央印象啦吓。咁咧，其實呢幾日咧，呢個盤咧係非常之熱門噶啦吓。咁咧，阿明仔其實算係嚟遲咗嗰一 part 噶啦，但係唔緊要喎。今期咧，阿明仔會帶啲唔同嘅嘢俾到大家去睇啦，所以咧大家可以放心咁睇落去啦吓。咁咧講翻我哋呢個城央印象啦，咁其實咧佢而家搞緊活動啦，就係首期2萬蚊啊，現樓送埋裝修，送埋契稅，送埋維修基金嘅。咁咧其實就非常之抵噶啦，你係俾2萬蚊首期就可以直接銀行上會噶啦。咁講翻我哋呢一個屋苑嘅呢一個歷史啦，咁其實咧佢喺之前咧就係碧桂園同我哋本地嘅一個發展商叫華城置業啦，一齊合作開發嘅。咁而家咧就係碧桂園就走咗噶啦吓，就剩翻呢個華城置業，但係唔緊要，大家唔需要擔心，呢度嘅質素咧係 OK 噶啦，而且咧而家仲係現樓，再加埋咧佢嘅物業咧係比較平嘅萬科物業啦吓，只需要2個7就 OK 嘅啦。一般通常咧如果有睇過萬科啲樓嘅朋友仔可能都知啦，萬科物業咧一般要3個幾㗎所以呢度係平啲㗎，而且呢度質素係 OK 嘅，因為入邊咧成個內園係非常之大，成個屋苑咧係有18座㗎啦。咁咧呢度咧其實地段咧係非常之 OK 嘅，大家可以睇到隔離就係呢一個吳悅廣場啦。咁吳悅廣場咧，我哋門口有一條路嘅，而家喺度搞緊呢條咧就叫龍山10路啦。預計咧喺明年咧就會通噶啦。咁到時喺我哋呢度行過呢個吳悅廣場咧，都係5-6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嚇。同埋咧，我哋呢度咧一落樓咧，隔離嗰個三院大愛城呢個屋苑咧，樓下就會有一啲生活超市啦、藥房啦。大家可以睇到，其實我哋而家樓下咧，我哋啲鋪咧就係開咗間士多啫，其他咧就暫時仲未有噶啦，但係我相信咧未來呢度咧係會陸陸續續開埋啲嘢噶啦，因為點解咧？我哋呢度其實係大裝修交樓啦，咁大裝修交樓咧，第時嘅入住率咧係唔會差噶啦，咁講翻我哋呢度咧，其實主要啦就幾個職啦一個細3房，一個大3房，仲有個4房啦，一個84方、89方嘅3房啦，一個廁所同埋有個105方嘅3房2個廁所，同埋有個110方嘅南北對流嘅4房啦。咁其實呢啲裝修質素咧都 OK 噶啦。陣間咧阿明仔會帶大家去示範單位嗰度詳細介紹下。好啦，咁相信好多觀眾朋友咧都唔知我哋呢一度嘅返港交通究竟又係點嘅咧？咁其實我哋呢度係方便㗎，因為點解咧？到時咧我哋喺呢條路行過去，我哋嘅吳悅廣場嗰度咧係有一個直達巴士可以翻到我哋呢個羅湖關口啦、福田關口啦。如果係翻到羅湖關口咧，全程只需要20蚊就可以到啦。全程咧如果係唔塞車嘅情況之下咧10個字就可以到我哋呢個羅湖關口啦，20蚊嘅交通費。所以咧我哋呢度咧通勤咧其實 OK 嘅，亦都可以咧喺我哋嘅吳悅廣場門口咧搭巴士去到我哋呢個沙田地鐵站啦，有個168啦直達我哋呢個沙田地鐵站啦。不過時間會耐啲，因為巴士係耐啲㗎要4個字到啦，至可以到我哋呢個沙田地鐵站。但唔緊要，我哋呢度咧係比較近我哋呢個惠陽高鐵站㗎啦。咁惠陽高鐵站咧喺我哋呢度搭巴士去咧10零分鐘就可以到㗎啦嚇。咁惠陽高鐵站咧就有直達我哋香港西九龍嘅直達巴士直達高鐵啦，全程咧10個字就可以到㗎啦。如果第時咧之前我都拍咗條片啦，要深汕高鐵啦，如果嗰條通咗，直達10分鐘就可以到羅湖北站啦，15分鐘咧就可以到西麗站㗎啦。西麗站隔離就係深圳灣站㗎啦，所以第時係非常之方便㗎啦。我哋呢度啦，而且飲食呢啲係完全唔需要擔心嘅，因為我哋嘅吳悅廣場隔離咧就有一個成個宵夜街喺度啦，即係你要打邊爐又得，要食嗰啲雞煲又得，要食一啲燒烤又得，乜都有㗎啦所以咧生活喺呢度咧係比較方便㗎啦，而且最主要咧，我哋大家可以睇到，其實呢條路咧，我哋行出去咧，隔離咧就有一個夜市啦嗰個夜市咧其實就係一個沿河公園嚟嘅，嗰度有條橋，咁橋上面咧夜晚咧會有一啲檸檬茶啦，一啲燒烤啦喺度啦，你間唔中咧去嗰度行下街散下步食啲嘢都 OK 嘅嗰個位啦，即係我都帶過幾個客咧去嗰度行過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沿河公園啊嘛。而且咧講翻我哋而家最近而家賣緊嘅，其實主要咧就係呢個8座啦，18座啦，同埋呢個1座啦，同埋我哋入邊咧
仲有個7座啦，但係咧大家可以睇到啱先，其實我介紹翻呢條路啦，叫龍山10路啊，大家可以睇到我哋而家賣緊嘅其實係比較近呢一條路啊，就直頭就挨住呢一條路啊，所以咧會有少少噪音，因為大家可以睇到其實呢條路係唔細嘅，唔細嘅，到時咧梗係會有車行噶啦。絕對㗎啦，因為呢一 part 嘅屋苑咧，要去吳悅廣場咧，第時咧絕對係行呢一條路㗎。所以咧，如果係介意嘅朋友仔咧，我就建議咧，但係又中意我哋呢個屋苑喎，我就建議咧可以揀我哋7座嘅，因為7座喺入邊喺入邊咧比較入啲嘅，所以咧就唔會話擔心呢個噪音問題啦。但係如果有啲朋友仔，喂，我唔緊要啊，呢啲車聲啫，我喺香港都成日聽到啦，唔緊要咁 OK， 咁你就可以揀我哋呢個18座啦。18座咧，你如果係高層咧高層10幾樓就可以睇到我哋呢一邊嘅河景噶啦，係非常之靚仔啦，非常之舒服噶啦咁咧我哋呢一度咧內園就好大啦，但係咧陣間我就唔帶大家入我哋內園去行啦，我哋直情咧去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喺成個露台嗰度睇內園，仲更加舒服。因為呢度嘅內園咧有泳池啦，有籃球場啦，有兒童樂園啦，幾乎乜都有齊㗎啦即係我覺得呢個內園係整得比較舒服㗎啦好啦，咁咧我哋一齊入我哋嘅示範單位度一齊睇下先。嗱，而家咧我哋先嚟到我哋嘅3座啦咁3座咧係帶大家睇我哋呢一個89方呢個積啦咁我哋其實而家如果係呢個積咧，我哋賣緊咧係隔離嘅7座啦，咁其實我哋睇到嘅嘢係一模一樣噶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啦，我哋呢個積咧89方咧就係一個都係算係大3房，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佢係得一個廁所嘅啫但係咧佢有2個生活露台啦主要咧我哋呢一度咧就係舒適型嘅呢一個戶型咯所以咧就唔會好緊迫咯。譬如話80零方都可以做到3房2位咯咁我哋呢度係得一個廁所嘅啫。咁入門呢度咧，我哋睇呢個示範單位啦，就係4樓嘅。咁咧我哋到時陣間咧都會同大家詳細介紹我哋呢一個交流標準啦，呢個交標啦咁咧呢啲都係交標嚟嘅。其實3合1啦，指紋密碼鎖啦，入到嚟咧。我哋呢個廚房咧，咁呢個廚房咧，我覺得咧就係同我哋嗰個105方嗰個積咧係一樣咁大㗎呢個廚房啦因為同樣都係兩向嘅。咁其實我哋仲有一個大啲嘅積啦，3房啦，105方啦，其實無非就係多咗個廁所啦，啲房間大咗啲啦。到時入呢個位咧擺翻個雪櫃啦，單開門啦 OK 嘅。到時抽油煙機啦、灶台啦、呢啲消毒碗櫃啦，同埋咧我哋呢度係多咗個呢一個咧我哋叫廚餘機啦廚餘垃圾啦呢個機咧講真就係你用嗰陣時咧就有少少噪音㗎啦但係講真我覺得呢個嘢咧可有可冇咯，因為點解咧？因為佢號稱係話說咧骨頭乜都碎得嘅，但係其實你如果真係硬啲嘅嘢，或者一個唔覺意你跌咗個匙羹落去，大鑊呢個嘢就壞㗎啦，壞咧你仲要叫人嚟整，所以咧呢個嘢咧我覺得食之無味咁咧出到嚟呢度咧，其實如果覺得個廚房唔夠大咧，我哋封翻個窗，幫埋埲牆，甚至唔剝牆都 OK。你拆咗道門整咗出嚟OK 㗎啦，我哋成個廚房就大好多啦，多咗好多儲物空間㗎啦咁咧入到嚟咧，我哋呢一度咧就到我哋嘅餐台啦。咁其實呢個餐台咧就唔算係太大咯，但係都 OK 咯，4人位呢啲係正常㗎啦正常嘅格局啦4人位 OK 㗎呢個位長台圓台又擺唔落㗎啦呢個位。咁入到嚟呢度咧，我哋成個廳咧都還算 OK，因為我哋成個廳咧3.6米嘅一開間。最主要咧，我哋呢度咧到時交樓咧係有一個背景牆啦背景牆咧，如果我哋啲觀眾朋友咧唔中意我哋交樓嘅嗰隻顏色咧，其實都可以參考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啦，轉過隻色都 OK， 因為你單轉一隻色咧成個價咧就唔係好貴㗎啦，好平嘅啫，幾千銀搞掂晒㗎啦出到嚟咧，我哋呢度咧勝在咧呢個露台咧 OK 喎呢個露台都係算係咁㗎啦，有咁大㗎啦有成咧接近4米嘅呢個露台啦 OK 㗎啦而且咧長咧有成1.5米嘅咁出到嚟大家可以睇到，而家咧我哋賣緊嘅，即係如果係呢個積就賣緊隔離嗰度呢個方向有個7座
隔離呢度咧，呢個咧就幼稚園啦因為我哋成個呢個屋苑咧係非常之大㗎啦，有成18座㗎啦，係屬於一個大型屋苑嚟㗎啦。咁咧，我哋而家望緊嘅呢條路咧就叫龍山10路啦。呢條路咧係直通我哋呢一個吳越廣場㗎啦。吳越廣場到時我哋行過去咧係非常之方便㗎啦。過去咧5-6分鐘就可以到啦。同埋咧，我哋而家咧目前喺呢度呢條路咧，其實行出去咧就可以到我哋嗰個沿河公園啦。沿河公園嗰度咧有條橋，嗰條橋咧夜晚咧即係而家呢個鐘數咧。就係會有一啲夜市啦，喺度開攤㗎啦食燒烤啦，飲杯檸檬茶啦，夜晚去嗰度食飽飯去嗰度行下街 OK 㗎，就喺呢度行過去都係5-6分鐘就可以到㗎啦同埋咧，如果中意自己種翻啲有機蔬菜嘅朋友仔。都可以啦，我哋面前呢度有笪地啦呢笪地咧可以自己嚟呢度佔笪地，自己種翻啲菜 OK 嘅，因為暫時性嚟講咧，呢笪地咧係唔會起樓噶啦，就係呢笪地啦，即係成個咁大塊地，即係你邊個種就係邊個噶啦係可以咁嘅，不過到時咧呢笪地要起樓咧，你種啲嘢咧就要收晒噶啦，就係咁啦過到嚟咧，帶大家睇下我啲房間先同埋我哋啲廁所。入到嚟咧，因為我哋呢個積咧係得一個廁所啦。咁一個廁所咧，大家睇到時咧呢個廁所其實 OK 㗎，都係算係咁上下㗎啦，有咁大㗎啦。入到嚟呢度 OK 啱啱好閂埋道門俾大家睇下OK 唔算好細但係咧如果係肥啲嘅人咧，大隻啲嘅咧，入到嚟就可能會覺得好逼傑啦同樣我哋呢一度咧係有一個雲石嘅防滑嘅啦呢一個同埋咧都配埋呢一個話說號稱係智能馬桶啦呢一隻啦呢一隻智能馬桶啦OK 㗎啦。因為呢個智能馬桶咧，如果有朋友仔咧感興趣咧，可以帶佢過嚟體驗下。因為呢個智能馬桶咧，即係冬天嗰陣時咧係會有加熱功能㗎OK 㗎非常之舒服。話說咧係幾千銀一個入到嚟呢個房間啦，咁呢個房間都唔算細喎。你擠咗張米半床喺度，呢度咧仲可以整埋個衣櫃喺度，都 OK 呢個位咁其實都係非常之闊落㗎啦，呢個房間啦唔算細㗎嚟到我哋隔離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其實就係露台改成嘅一個房間啦。咁呢度咧，到時你封翻個窗，好似咁封翻個窗，整埋個窗簾都 OK。因為呢度咧你米半床咧可能就有啲勉強啦，但係米2床咧隨時擺得落㗎啦喺呢度整翻個衣櫃都 OK。如果用唔到呢個房間咧，你作為一個健身室啦整部跑步機喺度都 OK 嘅，或者放雜物喺度都 OK。入到嚟呢度咧，就到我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話呢個主人房咧，雖然話呢個係89方呢個積啦，但係咧勝在咧我哋呢度咧，即係夠闊落咯。大家睇到你擠張米8床再整埋個到頂衣櫃喺度，都完全 OK 我哋呢個位係完全足夠噶啦過到嚟咧呢度咧，我哋就係望呢條路噶啦。同樣嘅，我哋隔離7座咧。不過就離呢條路遠啲咯。不過呢條路咧雖然話開通咗係方便，但係咧會有少少噪音如果介意個朋友仔咧其實就可以揀7座啦7座咧就唔挨呢條路嘅，就有距離咧比較遠嘅，因為我哋而家係3座嘅。咁咧我哋呢一座咧，其實咧仲有個110方南北對流嘅4房啦咁咧呢個單位咧，但係呢一座我就唔帶大家去睇啦，因為點解咧？呢一座咧110方嗰個4房咧佢就係北向㗎啦，北向睇內園，我覺得呢個坐向咧就麻麻地啦，但係唔緊要，我哋喺17座嗰度咧有個示範單位啦，就係南向嘅。咁咧就睇內園，我覺得嗰個坐向靚啲啦所以咧陣間會帶大家去我哋17座嗰度睇㗎啦。因為我哋17座嗰個示範單位咧就係賣緊嘅，主要賣緊嘅就係我哋隔離18座嘅嗰個單位啦，嗰一座㗎啦。因為17座係示範單位咁咧所以咧我哋而家就過去17座睇下先。咁咧而家咧我哋就嚟到17座嘅4樓啦
先帶大家睇呢一個咧，就105方呢個積嘅。咁其實呢個咧係作為一個大三房咯，105方啦。如果係喺其他嘅一啲發展商嘅呢個積咧，最少都可以做到4房啦。但係我哋呢度咧主要就舒適型嘅啦。咁舒適型咧就係大三房咯，可以睇到啦，我哋成個客廳開間咧都有成3.8米㗎啦，而且咧我哋啲房間咧都係非常之大㗎啦咁咧，我哋喺度賣緊嘅咧，如果係呢個積咧，就係我哋隔離嗰個18座啦。我哋而家喺17座，17座呢一成座咧係已經係賣晒㗎啦。咁入到嚟咧，我哋成個呢一個105方呢個積咧，其實講真話，真係我覺得咧，真係度度都大咯。因為之前咧係睇慣咗一啲可能80零方啦、90方嘅3房啦，突然之間嚟到呢啲咁大嘅105方嘅3房咧，就覺得零舍唔同㗎啦咁其實我哋入門呢度咧，到時咧我哋入門呢度其實我哋嘅鞋櫃啦，其實可以擺喺呢個位㗎啦擺喺呢個位，因為我哋入門呢個位咧，一係你喺呢個位置整個鞋櫃，但係咧我覺得個設計有少少唔係好啱咯，因為其實佢呢個空間咧係擠唔落一個鞋櫃嘅，到時咧整個移動嘅鞋櫃喺度咧會有少少揞住嘅不過唔緊要勝在咧我哋門口咧可以擺個鞋櫃喺度啦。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廚房啦。咁其實我哋呢一個廚房咧唔算得係太大唔算得係太大，因為咧我哋係兩邊，咁呢個位咧預留你最多整翻個單開門嘅雪櫃喺度啦。咁入到嚟咧，其實我哋呢一個位咧呢一個位咧，到時你封翻個窗，剝咗呢埲牆出到嚟，咁其實呢個廚房都還算 OK 啦講真，呢個廚房唔算係太大但係咧我哋大嘅地方咧就係出到嚟啦，我哋成個呢個客廳啦客廳呢個位咧，咁其實呢張台咧呢個長度你擺翻個6人位其實啱啱好嘅啫大家可以睇到呢度1個位、2個位、3個位擺喺度其實 OK 嘅勉強擺低個6人位完全係冇問題。最主要咧我覺得就係呢個廳係 OK 嘅啦，3.8米嘅開間大家可以睇到。哇！真係好舒服喎，3.8米喎，而且咧，到時咧我哋嘅膠標啦，會有呢個背景牆啦不過唔緊要，陣間咧我哋隔離就有個105方嘅膠標，會帶大家去嗰度咧，詳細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一個嘅膠標究竟係點嘅咁出到嚟咧，其實我哋露台咧其實都 OK 嘅喎，因為呢一座咧，我覺得係位置咧會靚啲咯。因為點解咧？首先啦，我哋係可以睇到成個呢一 part 嘅內園啦、泳池啦同埋呢個籃球場啦，同埋一啲兒童樂園啦同埋咧我哋係成個內園都可以睇晒㗎啦，所以我覺得呢一座咧，即係17同埋18座咧係 OK 嘅不過我哋而家咧嚟睇嘅示範單位係17座，我哋賣緊其實就係右手邊呢一個隔離啦，不過我哋鏡頭可能遮住啦，就睇唔到啦，就隔離呢一個18座啦，而家賣緊就呢一座啦但係咧呢一座咧又有一個少少嘅問題喎即係咧我哋隔離呢一條咧龍山10路咧，其實因為呢條路係大路嚟㗎，到時萬一通咗車咧噪音咧係梗係會有啲㗎啦梗係會有啲噪音。但係勝在咧，我哋呢一度咧，如果你揀高層咧，如果係就計呢個105方呢個積咧，我哋係可以睇到隔離嗰個河景成條河嘅河景如果高層啲，因為我哋而家喺4樓啦，咁4樓咧其實呢個高度唔算太高嘅，都可以睇到少少睇到有啲樹木喺度啦咁其實嗰度咧，我哋間唔中啦，你中意跑步嘅朋友仔啦，去嗰度跑一步啦，同埋咧嗰度都有個即係夜市啦夜市喺度啦，你夜晚去嗰度行下街都 OK 嘅。嗰個沿河公園，成個沿河公園啦。如果樓層高啲咧如果係諗呢一座咧，我就建議樓層高啲啦，10幾樓咧就可以睇到成個河景噶啦咁咧而家帶大家睇下我哋啲廁所啦，同埋啲房間啦咁嚟到呢個廁所咧，咁呢個廁所都係做到咗乾濕分離啦而且咧入到嚟。呢個淋浴間 OK 喎，又唔算得係太細喎。呢個位大家可以睇到 OK 嘅。呢個淋浴間 OK，呢個廁所同埋咧到時天花吊頂全部搞掂晒㗎啦入到嚟咧喂，呢個房間真係大喎，因為通常咧
一般市面上啦80零方、90方嗰啲積嘅房間咧，其實做唔到咁大嘅，因為佢哋一般咧會加埋個窗台嘅位置咧，一係將成張床拍埋喺度，至有啲咁闊落嘅空間。大家可以睇到，而家呢個係米半床，標準米半床，大家可以睇到嗱。標準米半床，而且過到嚟呢度兩個床頭櫃喺度，兩個床頭櫃加埋呢度，其實到時呢度整翻個衣櫃，倒頂衣櫃喺度都 OK 嘅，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㗎。嗱，如果將呢張床再拍埋我哋嘅窗台啊，咁喺呢度再整多個梳妝台喺度，係完全冇問題㗎，因為我哋呢個空間咧係真係非常之大嘅，而且呢個窗台咧嗱係望到內園嘅，望到內園。如果係高層啲咧啊，隔離我哋賣緊個18座咧，你睇呢度嘅河景咧係冇問題嘅。如果係高層啲㗎嚇，咁隔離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最細嘅房間啦。雖然話呢一個係最細嘅房間啊，作為一個兒童房啦又好啦，客房又好啦，咁但係咧呢度咧你擠張米半床喺度咧都係完全 OK 㗎，一啲問題都冇。因為點解咧？到時米半床擺喺呢度，呢個位整翻個衣櫃喺度都係完全 OK。整咗個衣櫃之後咧，你仲有一笪空間，你係可以擺啲小朋友嘅書台啦喺度啦，寫下作業啦嚇喺度打下機都 OK 嘅嚇。咁其實呢個空間都 OK 㗎，因為齋呢個房間咧都有成接近9個方嘅呢個積啦嚇。咁入到嚟，哇！呢個主人房 OK 喎啊！呢個主人房啊，呢個設計師咧有少少諗法喎嚇，因為點解咧係得呢個主人房咧有個窗台喺度嘅，可能咧佢係諗住咧第時咧兩公婆喺度沖涼咧嚇，沖涼咧可以咧即係坐喺度啦傾下偈啦嚇，都 OK 嘅。呢淋浴間咧真係大喎，大家可以睇到，即係我伸開雙手，如果係咁樣嚇，我係掂唔到成埲牆嘅掂唔到嘅嗱。OK 㗎，咁其實呢個窗台咧，到時你整翻啲沐浴露啦、一啲嘢啦，你擺喺度啦，或者直情你整翻個架喺度嗱，你擺一啲日常嘅沖涼用啲嘢啦 ，OK 嘅擺喺度嗱，乾濕分離都係可以做到㗎啦嚇，呢個位啦嚇，而且咧出到嚟，我哋成個呢個主人房唔會細喎。因為點解咧？我哋呢度米8床你擺喺呢度，大家可以睇到我哋而家成個呢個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啦，我就覺得啦而且都係睇內園，而且咧如果高層睇到河景，一樣係可以睇到河景，都非常之舒服嘅咁而且咧，我哋呢一個嗱係示範單位咧係整咗個衣櫃喺度嘅雖然唔係到頂啦，但係大家可以睇到成個呢一個空間咧嚟闊落㗎啦。呢個位係闊落㗎，係非常之闊落㗎。咁我哋示範單位咧就設計成喺呢個位啦整咗個嗱，你間唔中喺度化妝啦OK 㗎。咁大張台，整部電視機喺度都 OK 嘅，而且咧到時我哋嘅交標咧係有一個背景牆話説下，號稱5星級酒店背景牆OK 㗎咁咧呢度咧其實整體嘅一啲質素咧係真係 OK 咯，但係咧即係呢一度唯一一個即係隔離嗰條路咧會有少少美中不足啦仲喺度睇緊條片嘅朋友仔記得幫我明仔點翻個 like 下雖然咧呢一個屋苑咧阿明仔就嚟拍得比較遲啦，但係都唔緊要阿明仔會俾大家睇到一啲唔一樣嘅嘢啦咁我哋隔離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示範單位啦，而家咧就帶大家去睇下先，詳細咁同大家介紹下。咁入到嚟咧，其實標配啦，而家啲屋苑幾乎都係標配呢啲3合1嘅指紋密碼鎖啦但係就鞋櫃就冇噶啦，鞋櫃咧到時如果呢個單位咧擺喺呢度噶啦，呢個位啦，移動鞋櫃啦呢個位啦。咁入門咧。到時咧，我哋呢個趟門咧，其實可以睇到佢係寫住不夾手門不夾手門呢個咧就係即係乜嘢意思咧？即係譬如話我隻手咁樣唔夾住我隻手噶OK 噶大家睇下唔會夾住噶，而且咧佢係行吊軌點解咧？咁樣嘅好處就係咧，我哋下邊呢一度咧
就易清潔好多啦嚇！我哋鏡頭可以入咗入嚟，兩邊都冇噶，即係我哋以前傳統嗰種趟門咧，行地下嘅，咁咧佢即係有時咧呢度咧就好難清潔噶啦，會積灰積塵啦啊！呢個就唔會啦嚇，呢個啦就方便啦。咁入到嚟咧，到時我哋呢度收樓啦、交樓啦，呢個交樓標準啦，櫥櫃啦，同埋呢個抽油煙機啦、灶台啦，同埋呢個啦。燒到碗櫃啦，全部有賣噶啦。咁咧相信咧大家睇片啦，近排應該係睇咗唔少片啦。啊，每逢咧每個人咧絕對會講呢一個廚餘機啦，呢個啦嚇。其實即係一個粉碎機嚟嘅啫。咁講真啦，明仔今期咧就從呢個實用性嘅角度同大家分析下啦嚇。咁其實呢個咧睇落咧係高檔嘅，的而且確咧，目前我咁話咧，即係成個惠州咧冇邊個發展商會配呢一個嘢。但係咧，其實呢個嘢咧，你講真，佢話雖然話號稱啦，骨頭都碎到啦，但係其實你如果真係一啲硬淨嘅骨頭啦，甚至乎你一個唔覺意你跌咗個匙羹落去，嗱呢部嘢就冇噶啦。而且咧你呢部嘢壞咗咧，你仲要揾人嚟整，因為點解咧？佢一壞咗你就出唔到水噶啦，你出唔到水，所以咧其實呢個嘢咧講真就係我覺得就唔係好實用咯，不如都係整翻個嘢喺度隔住啲垃圾抌咗佢，仲方便啲，唔使呢個又喺度嘈喧巴閉嚇。咁咧出到嚟咧我哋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咁其實如果覺得我哋呢個即嘅廚房細咧，其實呢度封翻個窗，整大啲都係 OK 嘅。如果唔封窗咧，就呢度擺個洗衣機啦，當係一個雜物間啦，都係 OK 嘅。咁呢個位其實出到嚟咁而家咧嚟到我哋成個呢一個廳呢度啦。其實我哋呢個餐台位置咧，其實係細咗啲嘅，因為我哋正常呢啲樹廳咧個餐台位置咧，呢個係通病嚟嘅，一定會細啲嘅。但係咧，我哋其實可以睇到啦，我哋成個呢個裝修嘅質素咧係靚嘅，因為點解咧？可以睇到我哋入門呢度啦，同埋我哋成個呢個天花啦、吊頂全部都搞好晒㗎啦呢個位。而且咧，我哋最主要嘅咧而家大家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廳。即係除咗呢部冷氣機啦，咁我哋呢個背景牆咧都係整咗啊！呢個係瓷磚嚟㗎，成個呢一塊瓷磚都係即係覺得呢個發展商咧喺呢啲用材用料咧的而且確咧係比較良心嘅咯。大家可以睇到嗱實價呢個你齋自己整咧要大嗱嗱，雖然話唔係好貴啦，但係大嗱嗱幾千銀係梗係要㗎啦，咁大塊瓷磚喺度啦咁過到嚟咧。呢個門哇，都係好厚身下㗎但係咧呢個就唔係雙重㗎啦唔係雙重，睇落咧係大塊，但係咧唔係雙重都唔係但係一層嘅。咁咧出到嚟咧，我哋露台呢一度啦，大家又可以睇到啦，我哋呢個就係雙重㗎啦雙重玻璃啦，防爆玻璃啦呢個位啦。咁其實咧而家喺呢個角度咧，我哋就可以睇到啦。我哋而家賣緊咧係隔離呢一個18座嘅。咁咧我哋呢度睇河景咧，其實睇嗰啲樹木咧睇得更加清楚噶啦呢個位啦。咁我哋18座咧就係挨到正我哋成個呢一個呢條路啦，龍山10路啦。因為呢條路咧而家喺度整緊，就通往我哋隔離嗰個吳越廣場嘅。但係其實佢通咗之後咧，我哋嘅生活咧，如果買喺呢度咧係便利嘅，但係咧即係有好有唔好咯。你便利得如咧，即係生活方便之餘咧，佢又會有少少嘈啦。因為呢條路咁大，到第時咧實係會有車行㗎同埋咧呢個方向大家相信都可以睇到啦。呢個位呢個就係雲水佳苑啦。之前阿明仔都拍過條片㗎啦喺嗰個位啦就喺呢度啦。其實我哋呢度地段係 OK 嘅，我哋呢度咧係比隔離嘅雲水佳苑仲要近呢一個吳越廣場，即係到時呢一條路通咗，我哋行路過去5分鐘就可以到㗎啦咁入到嚟啦，大家睇下我哋嘅廁所啦咁廁所咧。到時咧呢啲都係門嚟㗎啦我哋廁所配嘅呢啲木門啦乾濕分離啦乾濕分離啦，同埋咧配咗呢一個話說咧係非常之慳水嘅呢一個馬桶啦
可以睇到呢度仲寫住㗎市場參考價5000蚊㗎呢一個啊，齋呢一個啊呢個嘢啊 OK 㗎嚇。嗱，大家可以睇到嗱，同埋咧嗱呢個咧係話説咧係一個智能馬桶啊，即係到冬天咧坐呢個馬桶咧嚇個 pat pat 咧係唔會凍㗎啊，有加熱㗎啊！如果有機會嘅朋友仔咧啊，揾阿明仔嚟睇咯，阿明仔帶你過嚟坐下感受下，試下係咪真係識得加熱嘅添嚇？呢個智能馬桶嚇，咁入到嚟呢度咧，到時呢個乾濕分離啦，有㗎啦，咁呢啲咧花灑咧全部有晒㗎啦啊，同埋呢度啊防滑㗎，呢個係雲石嚟㗎嗱。即係淋浴間呢個係雲石嚟㗎，同埋咧我哋成個天花吊頂啦有齊㗎啦嚇，同埋咧呢啲咧我哋呢度係有燈㗎啦，大家可以睇到啊呢個鏡係有燈㗎啦。入到嚟咧呢一度咧，我哋房間我哋呢度就係木地板啦嚇，呢個位啦，大家睇到呢度係木地板啦，呢個房間啦，到時咧呢啲牆漆啦嚇，都係呢啲咁嘅樣㗎啦嚇，同埋咧我哋交樓咧係會配齊呢啲護欄㗎啦。因為點解呢個係安全性問題嚟㗎啊？呢個安全性問題好多發展商都冇㗎，但係我哋呢度有咯。細節其實我哋呢個發展商 OK 嘅啊，呢啲裝修嘅質素其實係 OK。入到嚟咧，呢個就係我哋最細嘅房間啦嚇。咁我哋呢個最細房間講真3間房係得呢個房間個景係麻麻地啊，麻麻地，因為就睇我哋隔面對面啲樓嘅。咁如果其實呢個房間咧，我哋平常時咧，如果住唔到咧，其實作為一個雜物間咧，其實都 OK 啊。咁入到嚟呢個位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同我哋嘅嗰個廁所啦，隔離嗰個廁所一樣嘅嗱，配齊乾濕分離啦，同埋呢個馬桶啦都有㗎啦嚇。嗱入到嚟。嗱呢個淋浴間哇真係大，同樣嘅我哋地面呢個咧，呢個係雲石啊防滑㗎嚇，呢個嗱防止跣親啊就喺度㗎啦。咁都係有個窗台喺度啊，非常之浪漫啦。我覺得咧喺主人房嘅廁所有窗台嘅咧，真係浪漫啦嚇。嗱 OK 啦嚇。咁咧出到嚟，我哋成個呢個主人房啦，嗱啱先咧，我哋喺示範單位咧就有提及到㗎啦，呢一個背景牆啦嚇。雖然話咧呢一個背景牆咧係木嘅嚇，但係咧你裝喺度咧，雖然話係裝飾用㗎啦，但係咧一睇落個成個 feel 咧唔會咁單調咯嚇，又零舍唔同啲咯。雖然話呢個其實講真，成個成本咧就唔係好高，但係咧都可以睇得出呢個發展商咧，即係成個交標咧，其實佢係用心㗎啊，因為我記得咧，即係成個大亞灣又好，惠陽又好，成個呢一個交標有係主人房有配呢一個背景牆係少之又少啊！真係少之又少嚇。好啦，咁咧我哋隔離咧就仲有個110方嘅呢個4房啦，南北對流啦嚇，帶大家去睇下啦。因為我哋呢個110方嘅呢一個4房咧，喺呢個方向咧係南向嘅。我哋而家係17座係南向嘅，所以咧我覺得呢一座嘅座向咧係靚啲㗎嚇。仲喺度睇緊條片嘅朋友仔，記得幫我明日點翻個 like 嚇。咁咧嚟到我哋呢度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吳悅廣場啦啊！大家可以睇到嗱呢個方向就已經可以睇到㗎啦。到時咧，我哋呢一條路咧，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度有啲黃泥路啦。咁其實呢度咧會搭一條橋，直達我哋呢個吳悅廣場啦。咁到時咧，我哋喺我哋嘅門口行出去5-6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呢個吳悅廣場啦。到時到嗰度咧，飲食咧係非常之方便㗎啦。同埋咧，我哋隔離咧仲有一條宵夜街啊，就係一啲打邊爐啦、雞煲啦嚇，乜都有㗎啦嚇。夜晚去嗰度飲食咧係非常之方便㗎啦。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個積咧，其實就係110方啦。咁喺我哋呢度咧就係112方啦。咁其實同110方咧係一模一樣嘅啫。啊，因為每一座嘅積咧有少少唔同啫嚇，爭1-2個方啫。咁其實咧個成個格局咧係一模一樣㗎啦，都係可以做到1個房間啦、2個房間啦、3個房間、4個房間啦，都係冇問題㗎啦嚇。咁咧而家帶大家入到嚟啦，我哋睇下先。咁我哋係齋我哋呢一夥㗎啦，咁我哋入門呢個位咧，其實到時我哋自己整翻個鞋櫃喺度 ，OK 嘅。咁呢個位下就係我哋自己用啊嘛。咁入到嚟，我哋入門咧，右手邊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但係講真咧，
110方呢個積咧，廚房講真就唔算係太大，照目前嚟睇下啊。雖然話喺呢度咧就可以擠咗個雙開門嘅雪櫃喺度啦，但係咧其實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呢個就比較細嘅，但係唔緊要啊。其實我哋如果咧係到時要自己封埋個窗咯，剝埋呢個門咯。嗱，一出嚟大家都可以睇到我哋呢度係冇實牆嘅。啊，即係將呢兩塊玻璃咧整咗出去 ，OK 嘅啦，啊，整咗出去就 OK 嘅啦。咁其實我哋呢度咧就成個空間咧就非常之大嘅啦，呢個位我哋廚房就非常之大嘅啦，啊，就 OK 嘅啦嚇，大家可以睇到。咁我哋隔離咧呢度咧係有個細房間嘅。咁呢個細房間咧其實就真係細房間啊，因為點解咧？最多擺張米二床，衣櫃都冇地方擺嘅啦嚇。咁咧我哋呢度咧係其實係送一半嘅積嘅，露台佈建嘅房間嚟嘅，啊，送一半嘅積。咁咧呢度咧就係瓷磚嚟㗎啦，就唔係木地板咧，其實都可以好似我哋示範單位咁嘅，你整部單車喺度踩下又得，或者咧嗱，大家睇到瑜伽墊啊喺度，如果女主人咧喺度做下瑜伽都 OK 嘅，間唔中嚇喺呢個位啊，呢個方向咧望到出去咧就係我哋成個吳悅廣場㗎啦，呢個位嗱，大家可以睇到啦，其實距離咧係非常之近㗎啦，行到出去，而且咧我哋隔離咧就係我哋叫做三院大愛城呢個屋苑啦。咁其實佢嗰度咧，我哋行出去咧，佢嗰度都有生活超市啦、藥房啦，呢啲都有齊㗎啦。即係細家嘢咧，就去隔離買就 OK 㗎啦，2-3分鐘就行到啦。如果想行大商場咧，就去我哋呢個吳悅廣場都 OK 咁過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餐台啦。咁其實呢個餐台咧6人位咧 OK 嘅啦，你要擺張圓台喺度咧都 OK 我哋呢個位咧，其實我哋呢個餐台咧，其實係利用咗我哋呢個窗台嘅位置嘅呢個位。咁其實我覺得咧，到時如果我哋窗台咧，你整翻啲櫃喺度咧，你擺啲紅酒啦，擺翻啲雜物啦，都 OK 嘅呢個位。因為其實我哋呢個空間咧，其實係大嘅。咁過到嚟咧，我哋呢個成個廳咧咁呢個廳咧，其實佢嘅開間咧，同我哋隔離嗰個105方嘅開間係一模一樣嘅，3.8米嘅呢個開間。但係勝在咧配埋背景牆，到時你換翻個燈，譬如話呢啲燈都好平啫平嘅幾百蚊都有㗎啦唔會好貴㗎咁我哋呢一個方向咧，點解啱先我話呢個坐向會好啲？因為第一啦，南向啦，雖然咧呢度係邊位，但係咧都勝在可以睇到我哋泳池啦、遊樂場啦、兒童遊樂場啦，成個內園都睇到啦，我會覺得就 OK 啲咯。同埋咧，最主要咧，如果係因為我哋呢度17座，就算係18座咧，我哋呢個積咧都係比較靜㗎唔使話擔心咧話會好嘈，因為佢啱啱好咧係隔開條路㗎雖然話係挨住條路，點都會有啲聲音㗎啦即係如果介意嘅朋友仔咧，就可以揀翻我哋嗰邊7座嘅7座就呢個方向啦，都指埋俾大家睇。呢度係5座啊嘛，呢個係5座，5座再隔離即係遮住啦，再隔離少少就係7座啦即係如果係擔心係會嘈嘅朋友仔咧，可以揀7座，因為我哋呢度咧雖然話成個屋苑係大啦，但係咧都挨住條路嘅而家賣緊嘅。咁入到嚟咧，我哋呢個廁所啦，咁廁所其實呢個唔使講啦，呢個廁所真係大啦，呢個位大家睇到嗱，哇舒服大呢個 OK 完全夠用呢個廁所，天花吊頂全部搞掂晒㗎啦，呢度到時交樓入到嚟咧，哇呢個房間我相信好多小朋友一睇到咧真係冧死晒，哇呢啲咁嘅床，哇真係同埋咧呢個其實就米二床嚟嘅啫米二床。咁其實到時咧我哋一持平成個窗台咧，我哋呢度就變成米半床啦，都 OK 嘅。其實我睇到我哋成個呢個空間係非常之闊落㗎。咁呢個位有個書台啦同埋呢度啦，到時整埋個衣櫃喺度都 OK 嘅。我哋呢個房間係非常之大嘅，入到嚟隔離呢度仲有一個房間，呢個房間同樣係咁大，米半床擺喺度，仲擺埋2個床頭櫃大家睇到2個床頭櫃喺度，整埋個衣櫃喺度都 OK。呢個就睇內園㗎啦。呢個我覺得呢個位置睇內園咧係靚過我哋露台睇內園嘅。大家可以睇到成個內園都係非常之舒服㗎咁最主要咧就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入到嚟咧
哇！呢個廁所我覺得係大過我哋隔離嗰個廁所啊！哇，非常之舒服，乾濕分離。嗱，同樣有個窗台喺度，如果企埋喺度沖涼，攰咗咁坐喺度都 OK， 坐住沖涼都得嚇。入到嚟咧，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1.8米床，整埋個3米嘅大衣櫃喺度，完全冇問題呢個位而且最主要咧，我哋瞓喺度咧，瞓喺度呢個位咧，就睇到我哋成個內園噶啦嚇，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內園噶啦呢個位，大家可以睇到都係非常之舒服嘅。不過我哋而家就係4樓啦，如果係中意睇內園嘅朋友仔咧，就建議唔好買咁高嘅樓層啦嚇。好啦，咁咧其實我哋今期嘅呢一 part 節目啦，就係時候要同大家講拜拜啦。咁喺講拜拜之前咧，同大家講翻我哋呢個屋苑啦。咁其實呢個屋苑咧，整體上咧個質素咧係 OK 嘅整體上嘅質素，無論係裝修啦，定係地段啦係 OK 嘅，同埋成個屋苑嘅規模啦係 OK， 因為喺呢附近咧，除咗木馬湖咧係冇邊個屋苑咧有我哋呢度咁大嘅啦同埋隔離嗰個三遠大愛城啦呢幾個係比較高檔啲咯，即係呢度我覺得啦，即係裝修各方面啲質素高檔啲啦，同埋咧我哋呢度生活都方便咯。你隔離第時條路通咗，到明年隔離嗰條龍山10路通咗，行路過去吳宇廣場又方便，幾分鐘就到噶啦。而且喺吳宇廣場嗰度咧，我哋又直達沙田地鐵站嘅168啦可以直達我哋呢個沙田地鐵站嘅一啲巴士啦，同埋咧我哋呢一度一落到樓下隔離就有個生活超市啦。不過目前嚟講咧，我哋呢一度樓下咧啲鋪咧就暫時未開到幾間鋪啦，係得間士多喺度啦。不過我相信咧，到未來咧，因為而家呢度入住率咧，即係啱啱交樓唔係好耐嘅咋現樓啊嘛入住率咧都還算 OK 嘅啦，有3-4成嘅啦，慢慢喺度升緊嘅，因為呢度係大裝修交樓嘅，所以咧第時係唔需要擔心呢度入住率啦咁咧我哋呢一度咧，其實講真，而家呢個價咧，即係8600蚊起啦咁講真咧，真係同木馬湖咧有得一搏噶啦。但係如果係中意木馬湖嗰種環境咧，呢度又真係俾唔到因為呢度咧嘅成個內園咧，個 feel 咧係完全唔同嘅，即係呢度嘅就係我覺得咧就樓間距都闊落啲咯唔會話好大咯，成個屋苑咯。大雖然話係大，但係大得嚟唔算係太大咯，唔似得即係其實講真，木馬湖咧你行一圈成個屋苑咧係好大嘅，好攰㗎即係各有各中意啦即係如果有感興趣嘅朋友仔咧，可以玩明仔嘅。睇樓咧有免費專車接送嘅，而且咧買樓咧仲有額外優惠嘅如果有朋友仔咧暫時嚟唔到睇樓咧，亦都可以加阿明仔嘅微信啦，或者 WhatsApp 啦，同阿明仔傾一傾先等阿明仔同你介紹下而家嘅市場環境啦而呢度嘅交通方式係點嘅啦，同你介紹下先，等你有個初步了解，到時你嚟睇樓咧就唔會懵下噶啦所以咧就係咁噶啦好啦，咁記得點翻個 like 如果覺得明仔呢個頻道 OK 咧，都可以訂閱翻明仔呢個頻道噶啦。好啦，咁我哋就下期見。